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艾莉 Ellie， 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。最近咧，我都成日去行超市啦，咁就俾我發現咗一樣嘢都幾新奇，所以我買咗翻嚟試啦。唔知大家咧中唔中意飲韓國嘅瑪格烈酒麥高尼嘅咧？我自己咧就大概喺1年前左右咧就開始迷上咗呢一隻瑪格烈酒。點解我會突然間中意呢隻酒嘅咧？因為大概1年前左右咧，宋仲基有一套劇叫做《黑道律師文心佐》，咁劇入邊嗰啲演員咧成日都話去飲瑪格烈酒啦。我當時煲劇嘅時候咧，就喺度諗瑪格烈酒究竟有咩咁好飲咧？點解佢哋咁中意話要去飲瑪格烈酒嘅咧？所以我就開始成日都去嗌呢一隻酒嚟飲，咁就突然間愛上咗啦。每次睇韓劇嘅時候咧，就想飲少少瑪格烈酒啦，好似韓劇一定要配呢一隻米酒咁。但係喺香港咧，唔係好多地方可以嗌到呢一隻酒啦。你可能要去到韓國餐廳啊，或者賣韓國嘢嘅地方啊，或者你要上網訂啊，因為一般嘅超市又或者一啲 wine cellar 咧都唔會有呢一隻酒賣嘅。所以咧，我行超市嘅時候發現咗呢一樣嘢咧，我就覺得極神奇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可以自己釀瑪格烈酒嘅，佢咧就聲稱24小時內咧佢就可以發酵完成㗎啦。我都上網睇過，其實係可以自己喺屋企釀瑪格烈酒嘅，咁但係要買材料啦，同埋又要買啲架撐。咁呢一隻咧就話佢24小時內咧就可以發酵完，可以飲得嘅。所以咧，我今日咧就想試下自己去發酵呢一隻酒，睇下佢同平時我哋飲開嗰啲麥高尼係咪一樣味道先。I found that photo in the sofa, and it's from way back in '01. So I guess there's much I never told you, like who I am, who I love, where I've been and where I came from. Grew up on 913 of Blue Rock, memories of 6 kids running around those halls. Then out in the California sunshine, we wore no shoes through alley-oops and shattered windows throwing baseballs. Mom packed me a brown. 咁今晚咧，我就會整呢個泡菜豆腐鍋去配我呢個瑪格烈酒，然後之後咧我就會開套韓劇嚟睇。所以咧，而家我哋先準備啲材料先。雖然話咧瑪格烈酒咧係應該要配韭菜餅嘅，但係我就唔係太中意，所以我今晚咧就會整韓式泡菜鍋。咁首先咧你要有一個煲啦，咁我咧就冇細個嘅，咁所以我就用呢一個。大概就要呢一啲材料。首先我哋落呢個韓式芝麻油，等佢熱咗隻鑊先。咁佢都開始熱啦，可以落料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會落咗洋葱先嘅。之前我整急凍食材嘅時候咧，就雪定咗啲洋葱，所以直接落鑊咧就 OK 嘅啦。跟住就落埋少少嘅蒜蓉啦。跟住咧就可以落啲免治豬肉落去，咁我就唔會落晒嘅，我諗我落1/3至1/4左右就夠啦，純粹係想要佢個味道。跟住 feel 到啲肉開始熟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啲調味料啦，豉油1匙啦。跟住就係韓式辣醬
呢個呢，我落少少嘅咋，因為我自己唔係好食辣，純粹係想要佢嗰個味道。跟住我會落少少玉米糖漿，落咗呢，佢就會甜少少嘅，咁就唔使落糖啦。其實唔落都得嘅，不過可以中和翻少少嗰個辣度，我覺得都幾好嘅。咁見佢炒到咁上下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攞一啲豬腩肉啦。咁我呢度呢就有5塊，咁大家就按自己嘅份量去落啦。落咗豬腩肉之後呢，佢就會開始煎到啲油出嚟啦。然後呢個 moment 咧，可以落一啲泡菜落去煮，我覺得幾啱我食嘅原因係佢唔太辣，同埋佢唔會好鹹咯。因為有時咧有啲包裝嘅泡菜，如果大家有食過嘅話，會 feel 到佢好鹹。我就冇特登再去磅咧落幾多啦，咁我就隨心咯。呢一個份量我會落咗1/3樽咁多咯。咁呢個泡菜就擺埋一邊先，一陣間咧我哋仲會攞埋佢入邊咧啲泡菜汁再落埋去嘅。跟住炒到咁上下咧，就可以落滾水啦，大概係500-600 ml 左右啦。因為如果落得太多水咧，就會太淡嘅。跟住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埋個金菇啦，同埋呢個滑豆腐。呢個滑豆腐真係極好食㗎，我想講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倒一啲嘅泡菜汁落去，咁咧嗰個湯咧就會濃好多㗎啦。而家即刻似模似樣咁啦。我自己咧就覺得唔使再額外加鹽㗎啦，因為頭先落嘅豉油啦、泡菜啦、辣醬啦呢一啲咧都係已經好鹹㗎啦。如果你買到啲泡菜本身係好鹹嘅話咧，就真係唔好再落鹽啦。我自己覺得焗佢2分鐘啦。我估應該得㗎啦。咁去到最尾咧就落埋啲葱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你可以落一啲辣椒。咁我就唔食得太辣嘅，最尾打埋隻蛋落去，隻蛋熟咗就可以起鑊㗎啦。我覺得 OK 啦，搞掂。泡菜豆腐湯梗係要配個飯㗎啦。但我屋企咧冇電飯煲，所以暫時就用呢個頂住先。呢個飯就咁擺落微波爐叮1分半鐘就食得啦，超正。但係我係會去買個電飯煲嘅，因為食呢啲飯，第一係唔健康啦，第二就係太貴啦一個飯。而家賣緊成10幾蚊一盒飯，所以我覺得要買翻個電飯煲。佢個樣都似模似樣喎，真係要試下係咪真係得先。佢係好似我哋平時飲嘅瑪格烈酒咁，但係佢咧唔知係咪因為佢係用糙米啊，所以咧佢都算係有啲麥味，定係唔知點講。因為我已經雪咗一晚啦，所以我覺得好好味咯，同埋佢係真係會有啲甘甜嘅味道嘅，同平時嘅麥高利一樣啦。咁同埋佢會有氣嘅，因為入邊係有酵母發酵啦，咁佢發酵嘅過程就會有氣體啦，咁係正常嘅。同埋我覺得佢係同平時嘅麥高利差唔多，但係純粹係可能因為佢係有糙米，所以唔知係咪我應該要過一過濾佢會好啲呢？但係我覺得而家咁樣飲落去咧係 OK 嘅。如果大家想試下嘅話咧，可以真係買一盒嚟試下。佢一盒咧可以做到2次咯。大概我而家特價咗之後係50蚊一盒，即係20幾蚊可以做到1次。但係平時一支嘅麥高利咧都係幾十蚊咯，所以就睇下大家想唔想自己整啦。都係一個幾唔錯嘅一個體驗嚟嘅，俾大家聽下佢嗰個氣體聲。
好，咁我已經試飲完畢啦，我就去食飯。